閣下，被告已經有3次同類嘅案底，控方反對保釋。好多少年犯犯事，佢哋係為咗宣泄對屋企、對社會嘅不滿。如果唔能夠理解嗰份憤怒，任你點判，佢哋都唔會服。你明明仲可以幫佢啊！個證人臨時改口供，我可以做得啲乜嘢？而家啲輿論矛頭直指鄭官手鬆，放咗佢出去先出事。本係最年輕嘅裁判官，可以平步青雲，而家分分鐘要喺度坐成世。法庭判咗佢感化令，你唔可以阻住我哋見㗎喎。你覺唔覺得你嘅感化官好失敗啊？其實少年犯問題本來就好複雜，至少我哋知道，我哋係幫緊佢哋咁就夠啦。幫官一向就係會提拔自己人，區院個位一早都知唔係你。冇人幫你，你永遠都唔使知升官。其實好似佢呢啲俾社會遺棄嘅細路，佢哋最需要嘅係喺佢哋最彷徨無助嘅時候，有人扶佢哋一把，將佢哋扶翻起。如果你真係冇做過嘅，我一定會幫你打贏場官司。你知佢有前科㗎嗬？我希望你冇幫錯人。我覺得佢都幾 smart， 心地同性格都唔錯。你唔係話去探班細路咩？我下個禮拜日得閒。安分守己都係個優點嚟嘅。我同你逼個 deal，我保證保你入去高等法院。